大家好，以下嘅影片呢，我會介紹一下我哋學生點樣可以運用一個虛擬世界創建佢哋嘅 STEAM 作品。咁以下呢個作品呢，係我哋學校5年級嘅同學仔結合咗人文科嘅中國地貌知識啦，同埋 ICT 科嘅 CoSpaces 嘅知識咧，去創建咗一個中國地貌嘅虛擬空間。咁我哋可以咧撳入去睇下。呢個平台咧，我哋叫做 CoSpaces。咁同學仔咧入到去之後咧，佢哋就創建咗唔同嘅地貌啦。可以見到咧有山脈啊、平原啊、盆地等等。咁而喺呢一啲嘅地貌隔離咧，都會有一啲介紹嘅字眼咧，其實就係應用咗佢哋常識科、人文科嘅一啲知識啦。咁再向前行咧，會見到佢哋亦都加入咗啲人物角色入去啦。然後撳一撳佢嘅時候咧，佢會有一啲嘅文字介紹嘅。咁剛才咧，我哋其實都可以睇到咧，佢哋再發揮咗一啲創意啦。除咗希望有一個中國地貌嘅知識之外咧，都希望咧有一個海洋嘅世界可以呈現到俾大家睇。咁所以咧，佢哋亦都創建咗一個海洋世界啦，會見到有唔同嘅海洋生物嘅。咁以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學校同學仔用 CoSpaces 去創建嘅一個中國地貌空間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就會介紹一下大家可以點樣去運用呢個平台嘅。首先咧，第一步我哋就上 Google search CoSpaces 啦。咁撳入去之後咧，就會係咁樣嘅畫面嘅。大家可以 sign up 咗先啦，其實用大家嘅 Google account 咧就可以噶啦。咁而我哋學校咧係買咗 Pro 嘅 account 啦，亦都好鼓勵大家咧去買翻一個 Education Pro 嘅 account 嘅，因為佢會多好多嘅元素啦。咁如果 IT 嘅同事已經幫大家買晒啲 account 啦，咁就可以咧撳 log in， 撳咗 log in 之後咧，你只要撳翻 Google log in 啦。然後打返你嘅 account 啦，同埋你嘅 password 咧，咁就可以入到去呢個 CoSpaces 嘅平台嘅。入到去之後咧，就會係呢個畫面嘅。咁我以下呢一個咧，其實就係示範翻同學仔佢嘅畫面係咁樣樣啦。當老師咧開咗個班級之後咧，同學仔咧就可以撳加入班級，然後撳翻個代碼，好似 Kahoot 咁撳翻佢嘅代碼入去咧，就可以入到相應嘅班別嘅。咁例如呢個小朋友係5A 班嘅，咁我哋可以撳入去5A 班睇下咧，其實佢已經係創建咗唔同嘅一個空間啦，包括啱啱所講嘅中國地貌嘅空間嘅。咁其實佢除咗可以用老師創建咗最簡單最 basic 嘅呢啲空間之外咧，其實佢自己都可以砌一個空間嘅。咁就可以撳一撳咧班級遊樂場，撳咗過去之後就可以撳創建空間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創建空間咧有 3D 環境啦，有360度嘅影像啦、VR 等等啦。其實呢個 CoSpaces 咧係可以配合 VR 眼鏡去睇到個空間嘅。另外咧，亦都係可以 upload 一啲360度嘅照片咧，擺入去個空間裡面，咁就真係好似360度睇到你所上傳嘅嗰個照片咁。咁我而家最基本咧，我就想用一個3D 嘅環境啦，然後咧就撳呢個互動空間。咁互動空間呢一個第一個咧，其實就係空白乜都冇嘅，大家就要自己創建㗎啦。咁如果你唔想自己創建嘅話，我覺得呢個 roller coaster 好有趣喎，咁可以撳入去用佢呢個空間都得嘅。咁因為我而家做示範啦，咁所以我就用一個最簡單乜都冇嘅空間。入到去之後咧，大家會見到有一個鏡頭啦，咁可以咧撳你嘅 mouse 咧左右咁樣會見到呢個鏡頭。咁呢個鏡頭係咩嚟嘅咧？首先我哋要知道呢個界面咧，其實就係做一啲編輯，我要加啲咩元素啊，做編程啊，所有嘢都喺呢度做啦。咁而做好之後，佢個畫面係點咧？咁我哋就要睇下右上角呢個 play 掣，撳一撳佢。就會見到咧，原來我砌好個空間嗰個角度原來會係咁嘅，就係剛才鏡頭嘅前面所望到嘅嗰個角度。咁而鏡頭後面嘅角度望唔望到㗎？其實都係望到嘅，只要我哋用滑鼠拉咁就得㗎啦。咁我哋上翻去上一頁先，就去翻呢一個我哋編輯嘅呢個界面啦。咁我介紹一下啦，如果當大家咧想而家去喐個 mouse 嘅時候咧，其實只係好似喺度旋轉咁，我好似唔可以水平移動喎。點樣可以做到水平移動咧？就係撳實你嘅 mouse 嘅左鍵啦，同埋咧空白鍵。
撳實佢，然後拉左、拉右、拉左、拉右，咁就可以做到個水平移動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介紹下呢個界面啦。除咗有剛才嘅播放啦，然後有一個代碼，呢個代碼就係編程。例如我擺咗個人物入去，我要佢做一啲咩動作咧，咁呢個就係編程嘅嗰個位置。然後有 share 啦，有幫助啦，咁亦都有鎖定網格嘅。咁呢個係俾你清晰啲。可能我要擺一啲嘅牆啊、建築物啊上去嘅時候，可能擺嘅位置比較容易啲睇到多啲。咁另外就係有一個互動空間啦，你可以再新建多一個場景，例如可能啱啱我哋睇到嘅嗰個中國地貌入邊再有一個海洋世界，就係新增多一個場景啦。咁跟住咧，左下角呢度有個圖庫，圖庫入邊咧佢係有好多唔同類別嘅，咁亦都可以俾你去搜尋啦。咁大家見到嘅呢一個咧，我哋係買咗一個 Pro 嘅版本，所以佢係有咁多唔同嘅元素。否則咧，佢去到後面呢啲咧就開始佢會 block 咗，你係用唔到噶啦。咁如果你都想做一個中國地貌嘅 project 喎，咁就要買啦。咁而佢嘅價格咧其實都唔係好貴嘅，例如可能6000蚊左右就可以有1級嘅 account。咁呢一方面咧就要睇翻大家當時用嗰個 account 嘅嗰個費用係幾多啦，同埋大家自己去做一個報價啦。咁跟住咧，上傳呢個就係我可能想要上傳一啲 3D 模型上去嘅，都可以啦。一啲影片又得啦，例如可能我想做個畫廊，入面有個影片嘅，亦都可以上傳影片啦，有聲音啦等等。咁而家我最基本想先咧，唔好撳空白先，我想改咗個環境啊，咁我就撳一撳個環境咯喎。跟住會見到呢個畫面，我哋要撳一撳編輯。例如我想做中國地貌嘅。咁可能我要揀個海洋先啦，咁你會見到咧就係一個海洋嘅世界。咁唔係喎，海洋世界我要做地貌喎，咁點算啊？中間地下呢度可以點做咧？我可以咧上傳翻一個地面嘅背景圖，例如我上網揾咗一個中國嘅地形圖啦，撳一撳 Open。上傳咗之後咧，咁佢中間地下嗰度咧就會有一個好似陸地咁嘅樣嘅。咁呢一幅圖就靠自己咧，大家再上網物色一下，揾下有冇啲係適合嘅圖片再上傳上去。如果你想播放歌曲咧都可以添，咁你就可以自己去 download 一啲歌曲啦，咁跟住 upload 上去嘅。例如我而家又想佢落雪嘅，咁我可以喺呢個 effect 呢度撳一撳落雪啦。我想佢落葉嘅，就撳落葉啦。我想佢綠啲嘅成個世界，咁就撳綠色啦，咁樣樣。好啦，介紹完個環境基本嘅呢個空間做好之後，我想去翻圖庫，我想擺個人物出嚟先。例如我想擺個太空人出嚟啊，擺咗出嚟啦。大家會見到咧，會有幾個掣嘅。左上角呢個就係旋轉模式啦，咁都應該唔難理解嘅，就係可以撳住佢嘅時候咧，就X 軸、Y 軸、Z 軸咁樣去旋轉嘅。咁呢度咧亦都係考驗咗同學仔對於 XY 軸嘅嗰個概念啦。另外呢一度亦都係可以將佢咧移動。就靠呢個掣啦。如果我想佢放大嘅，撳實呢個，然後撳實佢可以放大，撳細佢可以縮細啦。咁我例如可能放翻咁大啦。好，咁呢個掣咧，我哋就比較少啲用嘅，咁就係將佢拉高拉低，因為其實剛才右上角呢個掣咧都可以用到嘅。好。咁跟住啦，如果我想佢咧講嘢喎，咁點做啊？其實咧就可以撳一撳咗呢個公仔先，然後撳右鍵，你 mouse 嘅右鍵，撳咗之後咧，大家會見到有編碼啦，你可以幫佢編程，或者再簡單啲，隔離有個説字，咁你就可以打你想佢講嘅嘢，例如講 hello 咁樣，打咗之後咧就好快會見到呢度有個 hello 噶啦。OK，咁另外我想佢生動啲啊，喐下先，就可以撳動畫。reaction 例如可能 cheer 撳一撳，咁你見到咧佢就會彈下咁樣喐咯。
好，咁其實仲有好多嘢你可以將佢改變嘅，例如佢嗰件衫，我唔想係白色嘅，我想係灰色，呢個啡色嘅就轉咗啡色啦。我想佢嗰個頭髮係白色嘅，咁啊轉咗白色啦。大概係咁樣嘅做法咯。咁都好 user friendly，你只要跟住佢嘅呢啲文字去做翻一啲改變就可以噶啦。咁跟住咧，大家亦都可以撳下其他嘅元素出嚟啦。例如我而家擺咗出嚟之後，得翻半個地球喎，點樣可以拉翻出嚟啊？就係將佢咧撳翻個移動上升翻去，係啦，上翻嚟咁樣咯。係咁，大概呢個 CoSpaces 最簡單嘅一個功用就喺度啦。好，咁撳完之後，我哋點樣去幫佢編程呢？右上角有個 play 隔離有個代碼，撳一撳代碼。咁然後呢，仲記唔記得我哋啱啱咧喺呢一個編碼呢度撳咗，在 CoBlocks 中使用。咁我哋開咗啦嘛，咁開咗就可以用佢呢個語言啦，否則我哋就撳唔到噶啦。撳一撳 CoBlocks。開咗之後，咁我哋就要咁啦。當佢播放被點擊嘅時候，就有啲似嗰個 Scratch 嗰個旗仔啊。咁呢個就照擺喺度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要激活咗佢先嘅，激活咗嗰個地球先。咁啊，拉個激活出嚟。然後咧，我想佢咧，例如可能我撳一撳個地球，佢會移動嘅。去翻轉變啦，可能1秒裡面我移動佢5米。即係希望佢做嘅嘢係咩咧？就係撳一撳個地球，個地球會喐5米。咁我哋試下係咪真係得先？我哋編好碼啦，然後咧就撳播放，揾翻個地球出嚟。好，撳一撳佢。佢就真係喐咗咯喎，咁所以咧個編程就係咁簡單完成咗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做一啲中國地貌啊，或者係做相關嘅 project 咧，其實都可以用 CoSpaces 咧，令到佢變得有趣一啲啦，變成一個另類嘅 STEAM 作品嘅。咁我今日嘅介紹暫時嚟到呢度。